喺1997年嗰陣時就拍咗一個銀行嘅廣告，要搜集好多香港嘅資料，發現到工業生產咗一個年代出嚟。入嚟咧就係揾一啲古靈精怪嘅道具，翻去再砌下個 set 啊。我本身就係一個儲香港塑膠玩具嘅一個收藏家，咁就收藏家啦嚇，即係垃圾佬啦嚇。喂，兩支槍，雙槍，木嘅。我哋就係由1970年代開始成長啦，香港工業就比較發達嗰個年代啦，即係塑膠業，特別有啲咁嘅情懷啦，即係對於 Make in Hong Kong 呢樣嘢係根深蒂固啲，即係覺得話，我哋都曾經做過啲咁輝煌啊，即係咁特別嘅玩具。我身份就係香港人，我個好似個責任咧就係去收集翻呢啲嘢。哇！呢只我都有喎，越儲就越大件事啦，瘋狂到係即係每一個週末或者有陣時去睇下景啦嚇，咁順便咦哇又有嘢喎，行入去睇下先，咦嗰度又有嘢喎，有喇叭先，得到嘅就係呢個玩具嘅一個生命都好似延長咗。咁失嘅就你話付出嗰啲金錢之外冇㗎，我覺得冇乜失過。要上鏈嘅雞啄米鬧鐘，香港製造嘅塑膠 BB， 驟眼睇你會以為係古董雜貨店。又或者是电影拍摄场地，其实呢度是 KK 和佢啲珍藏的屋企。呢度咧就是我和啲玩具一起生活的地方，咁啊乜都有嘅，咁有士兵啦，士兵的军车啦，洋娃娃啦，塑胶车，咁啊当然亦都有枪。咁都幾開心㗎，同佢哋一齊生活咧，係即係我哋盡量都係 keep 住佢，保留住佢哋嘅生命啦，即係令到佢哋可以好似復活咁啊，永遠都喺呢個世界度一路生存落去，幾開心同佢哋一齊生活咯嚇。咁佢哋都應該好開心，係嘛？呢一個機械人咧，其實就係我幼稚園。生日會嗰陣時玩過嘅，年份好似都係1970年度，即係我出世或者之後嗰啲年代咁上下啦嚇。但係當然唔係 keep 到而家啦。咁偶然機會又喺啲夜攬鋪頭啊，發現翻佢出嚟，當然都同佢清潔過啊，等佢啊好舒服咁喺翻度啊，咁亦都係同佢一齊玩啦，可以咁講，一齊生活啦。另外就係話有一組嘅人力車。咁呢個舊時嘅香港嘅交通工具啦嚇，咁多個盒入邊咧架車都係一樣嘅，咁但係咧問題咧就係個盒咧個包裝咧就全部都唔同嘅，即係譬如話你睇到嗰個盒嘅畫法啊，同埋個顏色啊，即係展現翻當時香港嘅環境咧，亦都係唔同嘅。夜冷店所賣嘅嘢，對某啲人嚟講係機亞訂又唔值錢。但係對於鍾情舊事舊物嘅人嚟講，好多都係寶。咩嚟㗎？哇！對講機喎，咦，都係香港嘅喎。呢啲嚟自五湖四海嘅二手貨，既神秘又神奇，將好多志同道合嘅人吸引咗嚟摩羅街。呢個全個摩羅街咧，黃老闆有啲嘢啊，要揾幾個夥計幫手。佢都係賣緊你啲嘢啫，以前係咪？呢兩個口啊，同佢相處廿多年啦，啊，係啊，正業唔做咯，做呢啲業咯，副業咯，呢啲係得個玩住個發達冇份嘅。不過都好開心，同埋班年青人咧啊，玩埋一堆。睇下咯。Hello， 輝哥，佢嗰陣時咧就。
走買啲廣告嘅道具嚟嘅啫。咁啊，整整下咧就玩咗玩具，咁咪又玩具俱樂部啦，同埋阿輝嗰啲一齊咁一班後生仔，咁啊得閒嘅嘢走嚟騷擾阿叔啊，俾啲錢阿叔啊，咁多嘢啦。睇下先，誒呢啲炮彈車得意啦。而家唔會有見翻呢啲車，咁當然個喺個 law pad 又係睇到咦香港製造喎，係嘛？呢個一睇咧就知道佢係六十年代，係嘛？睇邊啊？睇個吊頂。哇！呢個好嘢喎，仲誒呢個五十年代嘅啦，可能應該都係五十年代嗰啲碎膠啦，隻眼要斬嘅喎。啊！呢啲又平民百姓噶，我都有一樣過啊！呢個都不過冇啲嘢識啫嘛。拆咗咪依家包裝，依家值$100，拆咗啊50都唔值，原汁原味。即係 collector 嚟講，真係，哎唔好拆最好啊！真係嘛？依家摩托街咧就好乾淨，好乾淨。以往摩托街咧擺到馬路心底嘅，啊阿肥棒嚟行摩托街咧要跟住踩到人啲嘢嘅。一早人啊，擺通街，直情擺到通街，好熱鬧嘅，好似個墟咁嘅。但係依家啊，唔知我哋回歸後做咩兼啲清嘢啦嚇，搞到個摩托街冇曬氣氛嘅。喂，收檔，陣間過你度望下得唔得？得啦，你中意點教 ？OK 啊 ，OK。收藏已經唔係我一個嗜好嚟㗎，已經融入咗我生活入邊啦，即係。已經係同我嘅生活係同步，我唔係話特別要花時間去做嗰樣嘢，所以你可以話我而家係享受緊呢個生活，唔係享受緊收藏。玩具店喺六七十年代並唔普遍，因為單靠賣廉價玩具都唔夠錢交鋪租，而高檔玩具又冇乜市場，所以玩具通常係會由文具店。士多或者系香烛铺等兼卖，即系嗰时走烂落嚟噶嘛，都系做衣纸。以前我哋屋企啊，铺头啊卖炮仗嘅，前铺后区卖炮仗又攞咗牌噶啦，咁卖炮仗嗰阵时就卖通宵噶啦，过年嗰阵时就六七年暴动开始冇炮仗卖啦，开始已经卖啲文具嗰啲嘢，玩具就铁皮嗰啲啦，通常就。上面啊，嗰啲就積木啦，舊嗰啲一嚿嚿嘅積木都有嘅。啲吹波水啊，紙飛機啊，嗱啲雀仔機啊，咁都長期都有啊玩嘅啦。九十年代嗰時，遊戲機一出咗啫，啲玩具就差啲嘅啦。個個以前過年咧，就好多人買玩具嘅，一有遊戲機，咁變咗攞部遊戲機都唔玩嗰啲啦，變咗。喂，衰鬼！點啊？我都有你呢件 T 恤嘅，係啊。你買咗幾多件啊？一件咯，不過已經唔啱著啦。我唔啱著啦，自己留咗十件，丟埋佢。呢張凳專用㗎，係啊係啊。有呢個小甜甜，有一休和尚，都應該係啲七八十年代尾嘅一啲老番貼紙啦。呢個比較流流地嘅樣，但係都唔會買，因為呢啲已經係後期啲 Made in China 啦，同埋。個樣都冇咁得意啊，已經唔會買嘅呢啲。啊，出唔出得你嚇？唔好理啦。污糟啊！你翻嚟睇下啦。有啲好多嘢嗱，我而家要謀殺佢啊！咩啊？喂，唔使係嘛？係咁樣。咁戲劇性嘅話，要殺人啊！係，OK。拜拜。拜拜。我哋玩嗰啲塑膠玩具，即係嚟自其實普通士多，譬如去買嗰啲玩具啦。同埋我屋企咧，當年咧就係做一啲外發加工玩具嘅。咁我媽媽就日頭喺建廠翻工啦。咁亦都唔知喺邊度咧，就揾到啲聯絡，就抬咗啲玩具加工翻嚟屋企，我哋自己做。譬如呢個 Bomba， 咁就喺後邊揾個辣雞焊一焊佢。哦，咁就完成咗㗎啦，其實即係唔係成架車做曬出嚟，但我只係即係建工每一塊部分，就係做一部分。我之前其實去過
唔同地方睇過一啲玩具嘅博物館，但係問題咧就始終佢哋都係擺喺個箱入邊，永遠罩住塊玻璃或者有啲字喺度 display 簡介咁樣。咁但係如果我哋可以能夠將佢復活翻嘅，擺咗出嚟，有個生命俾翻佢哋，keep 得係有價值嘅，令到人哋有一個即係歡樂嘅或者自己歡樂嘅，我都係一個好好好福分嚟㗎，呢樣嘢好開心㗎啦。以前我係住木屋嘅，打完風之後咧就仲開心嘅，咁啊出去做咩咧就執垃圾啦，咁啊除咗執樹枝之外咧。咁因為一打風嘅時候咧，傾卡攤啲罐頭啊，就周圍碌曬出嚟。咁我哋會執啲罐頭，咁啊攞嚟踩整嗰啲踩高橋啊。如果近中秋節咧，就攞嚟整燈籠。有啲叻啲嘅咧，就成班一齊夾手夾腳咧，就可能用十幾個罐咧，就砌個機械人都試過。早晨，老闆，唔好意思。我想問一問咧，你有冇一啲唔愛爛咗嘅內膽胎啊？咁我想執一條用一用啫。你攞嘅全部攞執。好好好，唔該曬啊 ！Thank you，thank you。你見呢個好輕力已經拉到㗎啦，咁呢個係要大力啲嘅。咁如果做 R7 呢個係會好多啦。R7 我諗超過都成200年㗎啦。但如果用到有車胎內膽咧，就戰後嘅最普及都係50-60年代咯，因為嗰陣時送米啊、送火水啊，全部都係用嗰啲大陸嗰啲單車。最近期嗰啲好大熱嘅一啲叫 Angry Bird， 咁其實你見佢都係玩緊阿叉嘅，咁都由嗰個 concept 到嚟。一件玩具可以反映到很多東西，譬如反映到時代的變遷，譬如交通工具、物料、科技、technology 也會引致到其實玩具一路有不同的進程，所以你會看到其實玩具一件這麼簡單的東西是一本很立體的教科書來的。我試一下用這條木粒射一下，阿 Jo 在2011年以策展人的身份为香港工业总会搞了个有关香港玩具文化与创意的展览。展品大部分都是他自己的珍藏玩具，参观人次超过40,000。草玩具呢其实没什么意识的开头。但是当一路越来越多的时候，我又发觉咦好像只是得件物件呢好像不够。咁就令到我要去揾翻每一件玩具嘅一啲背後嘅資料啦。儲咗幾年之後咧，其實就做 research 多過去揾 product。1986年開始揾玩具，要揾本地圖去 mark 低每個星期六、星期日行過嘅街。如果譬如揾到嘢或者見到有間鋪頭咧，咁就差唔多可能就會 stop 咗喺嗰個鋪頭嗰度，就會用咗一個下晝噶啦。一定記得第一個。去的地方是哪裡，就是近住擺花街和石板街，就是一個找到第一間玩具批發，現在當然沒有了，這間店它就叫蘇貞記。而這間玩具店最大的特色呢，就是因為日軍管治香港那段期間，日本人為了要香港人覺得仍然經濟繁榮、社會很熱鬧，就指定所有的商店呢都要開門營業的。當其時我還看過這個商業登記證，是日本第一個管治香港的日本人基谷廉介呢就簽發了這個商業登記證給這間店鋪。蘇老闆身為一個中國人呢是賣緊日本貨，咁所有嘅人咧都係俾人鬧緊佢係漢奸啊，甚至乎出街咧係俾人掟啊。嗰陣時佢話覺得最大嘅生命威脅咧，唔係嚟自於日本人，反而係嚟自於翻中國人。阿 Jo 喺1980年代發現咗一間收埋有好多寶藏嘅玩具批發行，佢花咗幾個月時間去氹老闆開貨倉，俾佢揾舊玩具。因為嗰日嘅下晝佢哋贏咗馬，咁啊好開心。咁跟住之後咧，佢就覺得，僆仔你咪想揾舊嘢啊？我話係啊，咁樣。跟住佢又話嗱，上面就冇燈嘅，個倉啊丟空咗幾十年㗎啦，就擺咗啲嘢喺上邊。上面有任何嘅昆蟲，所有嘢咧都冇人知嘅。咁
跟住我嗰日就著住件白色恤衫，跟住話你而家上唔上去先？咁都成四五點㗎啦，咁跟住我梗係上啦。上到係冇窗口，乜嘢都冇嘅，咁啊靠手摸嘅啫，其實係基本上一摸到個箱就解開、揭開，跟住拎個盒出嚟，跟住純粹用個手去感覺嗰件玩具係咩嚟，基本上 feel 到鐵皮咧。或者任何嘢都好啦，都已經好開心噶啦。我哋喺長沙灣道嗰間鋪咧，就幾十年嘅啦，好舊同埋好污糟，因為大馬路啊。突然間就有啲人上門要嚟揾嗰啲舊嘅玩具，由嗰陣時開始就陸陸續續好多班、好多批，甚至乎係外國人都嚟上門嚟揾嘅。嗰陣時我哋是但啦，嗰啲嗰譬如嗰碌頭咧係擺貨板嘅。冇人去掂嘅，平時唔會去搞佢，俾人臭到清曬。百百善交手錶，仲有特首隊戰車，呢啲玩具都係許先生當年賣俾阿 Jo 嘅。許先生三十多年前開始幫父親打理生意，見過唔少瘋狂玩具迷。他一個要求就是你不要理我，跟住佢除曬衫啊，剩翻條底褲，跟住就濕曬啊，污糟邋遢咧，佢就好 enjoy。最緊要你唔可以喺後邊睇住佢點樣整啊，佢就得噶啦。以前嗰啲山寨廠咧，求其起只車又好，起只小巴又好，起嗰啲塑膠咧唔係好靚，淨係買本地都可以養一家人。塑胶积木是大部分生于七八十年代的人都玩过的廉价玩具。这套塑胶积木的公模是许先生向一位退休的厂家买落的。他相信如果不是自己坚持生产，这几款经典玩具早就在香港消失了。都挺奇妙的，那些东西呢，入了民心之后呢，你求其怎样整他都会都有人买的。有人买他咪就是会 保留咯。冇人買就冇噶啦！我哋嘅玩具工業啊，其實係出口為主嘅。玩具就因為憑出口去賺取咗好多外匯，就養活咗我諗無數人嘅嚟。咁我諗好多香港人都係食塑膠飯大嘅，其實。咁你見到而家呢啲咁精美嘅玩具咧，都係出口嘅。咁而香港人玩嘅咩玩具係啲咩咧？咁所以我就會有一樣嘢就叫做山寨玩具。咁譬如而家呢啲咧就早年嘅山寨玩具嚟嘅，就係咁全部咧都係同一啲當年嘅特撮片嘅人物係有關嘅。咁呢啲咧其實全部咧都當年冇正式授權，但係香港人咧因為個頭腦變得好快，咁啊因為用一啲好簡單嘅技術，同埋用咗一啲可能用剩嘅物料，所以其實你發覺就係話呢個超人根本冇呢啲顏色嘅。咁但係因為佢就遺傳就陷咧，就因為譬如佢有啲咩料剩咧，佢就倒落去。就啤咗佢，咁其實當年細蚊仔咧就唔會去考究，咦呢個個頭都唔係綠色嘅，呢個頭都唔係白色嘅，其實有一玩咧就已經好開心嘅。咁譬如我手頭上呢一 pair 咧，咁其實就係我覺得一定推介嘅。咁佢係貨咧，係貨聖誕節嘅，其實係，咁所以會有個鹿嘅出現。咁你會見到咧，其實都係阿羅賓嘅身啊，就搭咗個馬騮頭，但係又擔住個一個煙斗嘅。咁跟住另外呢一個咧，咁你又發覺咧就有個鹿頭嘅，我覺得呢啲係呢啲好溝嘅 product 嚟嘅，就係即係創意無限。除咗塑膠山寨玩具，六十年代香港嘅低下階層就只可以玩紙製嘅玩具啦。好似呢啲明星面具，你哋仲認唔認得咧？李香琴、鄭君綿、方艷芬、胡楓、謝賢同波叔梁醒波。如果富裕啲嘅家庭可以选择国产玩具，最经典有呢啲传统积木、铁皮青蛙同埋充满乡村风味嘅鸡啄米。翻到嚟通常就好心急噶啦，因为买嘅时候咧就唔会点睇嘅，一大袋啊就乜嘢都扫晒，咁啊翻嚟一定分咗类先嘅。跟住就要清潔咯，清完潔之後就乾咗啦，我哋叫擎乾水啦。
去最後又要慢慢拎出嚟就影相，就 archive 翻佢，就要編 number 啊，誒 mark 翻年份啊。而家呢個倉有一半係玩具噶啦，佢入曬灰色箱嗰啲咧，就全部香港玩具嚟嘅。咁我後面咧就有啲係民間玩具啦，同埋啲誒紙鷺啊、風箏啊，同埋一啲我哋叫紙模型玩具嘅。一般收藏家大部分人都會覺得佢哋有一種怪癖，其中一個就係執垃圾，一定要唔怕污糟咯，因為你要面對好多好惡劣嘅環境，你永遠估計唔到嘅。但你為了得到那件物件，你覺得那件事很珍貴，你就會完全不理周邊幾咁惡劣的環境，你都要拿那件事回來，即是撿那件事回來可能不用錢，但是你撿了回來要處理它的時候，之後的花費精神呢，就是我想不是那麼多人會 afford 得到的。其實是